今日咧想講我哋咧出嚟做嗰陣時咧，我有個大師傅教嘅人與系統的奇蹟。咁其實我細個咧唔係好明呢個講法嘅，咁大家就可以明白啦。嗱，我哋人其實始終有24小時啦，有限時間啦，咁我哋當然都努力啦，都勤力啦，都係可能都醒目嘅，好做嘢嘅。但係其實點解有啲人有分別，有啲人係可能係平平無奇咧？咁咩叫人與系統奇蹟？就係話咧，我哋將我哋嘅勞力、我哋嘅智力或者我哋嘅付出啦，擺喺一個好嘅系統，佢可以 accumulate 嘅。例如我舉個例子啫，真係唔少嘅，可能係一啲保險團隊嘅 agency 系統啦，或者可能有啲直銷團隊嘅一個MLM 嘅系統啦。咁唔好話笑呢樣嘢喎，其實你知 MLM 呢個系統其實以前係攞諾貝爾經濟學獎嘅喎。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多重銷售法或者 direct marketing、direct networking 嘅嘢。咁點做咧？其實可能都知，其實我哋做某程度一個大嘅sales team head 咧，其實收入咧係媲美一個 HA 嘅專科醫生。咁但係當然我哋可能件事嘅等件唔會係個收入好高，但係因為我哋嘅系統令到我哋 accumulate， 我哋唔係一對手，我哋係好多對手，咁所以我哋個反應效果原來係可以震撼到係媲美一個可能係甚至一個好high educated 啦，或者好high skill嘅一個能力嘅人嘅。咁所以咧技巧就係呢個方面啦。咁所以咧，如果諗清楚，將自己勞力擺喺個啱系統咧，你就會有得出唔同嘅結果嘅。咁大家想一齊又研究下咧，係咪可以寫系統？咁我哋又可以傾下偈。